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lina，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又要同大家咧分享我另外一個留學時期成日整嘅食譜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照燒豬漢堡扒飯。咁以前喺外國讀書咧，其實真係唔係話太多活動嘅啫。通常咧，好多時都係成班人啊一齊喺屋企搞個 gathering 啊，整下嘢食啊，飲下酒啊咁樣。咁呢一個餸咧都係一個highly request 嘅餸啦，啲 friend 成日都話叫我煮嘅。咁所以咧今日都想同大家分享呢個食譜啦。材料咧就唔複雜嘅，咁同埋咧個價錢咧亦都係相宜嘅。咁個照燒汁咧我亦都係會自己整嘅。咁如果你係想方便啲，咁你都可以咧去日本超級市場嗰度咧買一啲現成嘅都可以嘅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我哋今日有啲乜嘢嘅材料先。我哋呢度有200 gram 嘅免治豬肉碎啦。跟住有少少洋葱，大概1/8個洋葱，跟住呢就有雞蛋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有即食燕麥片4個湯匙，跟住仲有一啲蔥嘅。咁呢個 teriyaki sauce 嘅材料呢，就有萬字醬油4個湯匙，味淋4個湯匙，黃糖2個湯匙，同埋有啲生薑。咁另外呢，就係紫菜啦。咁呢一個紫菜呢，就係我買俾我個仔食，係一個 BB 嘅低鈉紫菜嚟嘅。咁同埋呢，就係呢個日本優比蛋黃醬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將啲洋葱呢切成細細粒，咁盡量呢，就將佢哋切到細粒啲啦，因為呢，食起上嚟會個口感好啲啦。咁同埋呢，煎起上嚟呢，都會比較靚嘅。嗱，如果你有時間呢，你可以選擇將啲洋葱粒呢炒香咗佢先，再撈落嗰啲豬肉度，咁呢嗰個味道呢會更加香。咁你想慳啲時間嘅，唔炒都得嘅，係啦，直接呢就將啲洋葱粒呢撈埋落個豬肉嗰度一齊去醃嘅。咁切葱啦，我哋就留起綠色嗰部分，陣間再整嘅。咁白色呢一啲呢，我哋就唔好嘥咗佢，我哋呢就切碎佢，就將佢呢撈埋落去啲豬肉嗰度。咁我哋將所有材料呢，就撈埋喺一個大碗嗰度。咁呢，我哋就要加啲鹽，同埋呢加1個茶匙嘅生粉啦。另外再加少少油，同埋一啲清水。咁油嘅作用呢，就令到佢嗰個肉呢滑啲嘅。咁再加啲水嘅話呢，你就容易啲去攪勻佢啦。咁呢一啲肉呢，我哋要攪到佢起膠，大概呢攪嘅時間呢都要3-4分鐘。咁呢，我就會選擇用個木筷子去打圈咁攪佢啦。咁一路攪，你會 feel 到佢啲肉呢越嚟越有張力噶啦。一定呢要攪到佢哋呢黏埋晒一齊先至好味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嚿肉煎落去呢就一定散噶啦。咁其實呢，你攪到佢開始覺得啲肉黏住晒，同埋呢見到有啲絲呢喺啲肉中間愣住呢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咁樣攪呢個手臂係有啲攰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想好食，就千祈唔好偷懶啦。話俾自己聽，唔好放棄，繼續攪，當自己做緊 workout 咁就得噶啦。
嗱，睇落呢，而家嗰啲肉呢都差唔多啦，因為都張住晒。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先。你撩開啲肉嗰陣時呢，你應該就會見到啲一條條絲咁樣賴住噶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樣呢就啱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放棄對筷子，就用隻手呢將啲肉呢就撻佢。咁我哋呢就要撻佢100零200下左右啦，講笑啫。咁10零20下啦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撻啲肉嘅作用呢係令到佢哋再膠啲、再黏啲啦，同埋可以將佢多餘個空氣呢都整走嘅。咁呢一個係2人份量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將佢呢分做2塊漢堡扒。咁呢，而家就係搓圓撳扁嘅時間啦，就將嚿肉呢搓到圓圓地，再撳翻扁佢，跟住呢修飾一下側邊，然之後呢就用手呢左右交替咁樣呢，將嚿肉多餘嘅空氣呢拍走佢，咁煎起上嚟呢就唔會散啦。講下呢點解我要加麥皮先？麥皮呢係一樣好神奇嘅嘢嚟嘅，你加咗落去呢，就好似 magic 一樣，本來鞋霎霎嘅肉呢都會變到好滑好腍嘅。嗱，唔信呢，你可以試下一個加同埋一個唔加呢，係有好大嘅分別嘅。麥皮呢有益健康啦，另外呢都會降低你嘅膽固醇啦，咁所以呢，加咗係一舉兩得嘅，大家不妨試試。咁除咗整漢堡扒可以加之外呢，平時我哋蒸嗰啲肉餅呢都可以加2羹麥皮落去嘅喎。加咗之後呢，佢會將個肉餅啲水分鎖住啦，咁同埋呢會變得好滑嘅。蒸咗出嚟呢，嗰啲肉汁唔會走晒出嚟。如果你蒸肉餅呢都有呢個蒸到出晒水同埋鞋霎霎呢一個問題嘅話呢，咁你就試下我呢一個方法啦。咁我哋呢就喺中間位置用隻手指呢就撳一撳佢，等佢粒粒地。呢個作用呢就係等佢煎嗰陣時呢，中間容易啲熟嘅。咁燒熱隻鑊啦，加啲油，咁然後我哋就放嗰2塊肉落去啦。咁我哋用個大火煎一煎佢先嘅。咁等佢呢表面嗰啲肉汁呢鎖住咗喺入邊啦，然之後我哋先較返細個火。咁我哋就用而家嘅時間呢切我哋嘅蔥花啦。咁我自己就好中意食蔥嘅。咁雖然你頭先可能片頭嗰陣時見到我個碟呢就唔係放好多啦，咁但係其實呢喺鏡頭背後呢，我係揼勁多蔥花落去食嘅。咁同埋呢，我都盡量將呢啲生熟食物呢分開切啦。咁因為蔥花呢，我最尾都係揼上去唔會煮嘅，咁所以我就用另外一個呢切熟嘢嘅砧板呢去切佢。咁橫掂都係切開啦，咁我就切定多啲，咁我可以留返呢今晚煮另外一個餸用嘅。咁我哋又係將啲蔥花呢盡量切到佢細粒啲、幼身啲啦。咁你見平時呢去食日本嘢呢，嗰啲蔥花呢都係切到好幼嘅，你都係唔會見佢呢切到大大粒嘅，因為揼落去嘅時候呢會靚好多。好啦，咁翻嚟我哋個扒嗰度啦，咁就差唔多可以反轉佢啦。咁你睇下下面呢，其實煎到金黃色就可以反噶啦。咁而家我都係用一個呢中火呢去煎佢啦。咁另外一面都係噶啦，煎到佢金黃色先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又翻嚟整第啲嘢啦。咁而家就剪我哋啲紫菜。咁我又係中意呢切到啲紫菜好幼咁樣嘅，揼落去碟餸嗰陣時呢會靚啲啦。咁同埋我覺得呢啲嘢幼細呢，望落去成個餸呢都會精緻好多嘅。咁
其實煎個扒嘅時候呢，你想知道佢其實中間啲肉熟唔熟呢，就攞個木筷子啦，或者揾支牙籤啊、竹籤嗰啲啦，你就篤落去中間，然之後抽翻起佢。咁你就觀察下嗰支嘢呢，上面有冇黐住啲肉啦。如果佢仲黐住嘅話，就代表佢未熟。咁似乎都未得喎，咁我再冚個蓋，再煎一煎佢啦。好啦，個扒呢就煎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就拎起佢先。咁我哋就會呢再繼續用呢一個鑊啦，咁去煮我哋嘅 teriyaki sauce 燒汁。咁我哋加翻少少油落去個鑊度啦，再落埋啲薑呢，就一齊爆香佢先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豉油呢就加落去，咁個份量呢就係大概4個湯匙嘅。咁我就用呢個杯呢，度到去差唔多呢條線嘅份量呢，就係4個湯匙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味淋都係用同一個份量嘅。跟住2個湯匙嘅黃糖，咁樣我哋就攪勻佢啦。咁如果你講究啲嘅，你都可以加撒茄落去煮呢個汁，咁個份量呢都係加4個湯匙嘅。咁將啲汁煮滾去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放翻個漢堡扒落去啦。咁我哋就用個匙羹呢，幫我哋呢去滗翻啲汁上嗰個面嗰度，咁令到呢嗰啲汁呢就索得均勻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煎埋隻蛋就搞掂啦。咁煎蛋嘅竅門呢，就係其實唔好咁熱啦，嗰個鍋，因為太熱呢，佢嗰啲蛋白呢就會煎得唔靚噶啦。咁同埋有少少 tips share 啦，咁當你打隻蛋落去個 pan 度煎嘅時候呢，就唔好將隻蛋落得太快，咁就將個殼呢慢慢咁樣呢離開隻蛋，咁嗰啲蛋白呢，其實就唔會喺嗰個 pan 嗰度呢 spread 得咁快同埋咁大啊，咁就會容易啲呢控制佢個蛋嘅形狀。好，咁我哋就完成咗我哋嘅照燒汁豬漢堡扒飯啦。今日呢個飯呢，我就做咗2個 presentation 嘅。咁呢一個呢，用個碟嘅呢，就係第一個啦，比較西式啲嘅擺法啦。咁啲嘢食呢，就好分明嘅。咁呢，我哋睇下呢，呢個就係我第2個 presentation 啦，就係一個檔飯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平時呢自己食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用一個碗呢，就裝晒所有嘢上去，同埋會灑勁多蔥花上去食嘅。我自己咧就勁中意食葱啦，所以咧我又自己加咗啲葱落去，我係葱怪。希望你中意我呢個食譜啦，同埋都多謝你同我一齊煮嘢食。咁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嘅，就記得 subscribe 啦。咁我每一個禮拜咧都有新 update 嘅，如果唔想錯過嘅話，記得撳埋個 notification button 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